家就可以睇下。有咩講？咁我哋由邊度開始啊？去咩站啊？八公坳站咯，啱先講完啦。冇聽書喎。係啦。好，再見。講嘢啊！而家幾點鐘啊2點幾。咁我哋出發啦，而家買咗部呢度啦，咁我哋上步行山啦。呢度嗰邊都係啲石級位咯。我第一個叉石級開始。而家都唔知係10度嘅可能呢度。邊有咁凍啊10度啫，其實。哇！哦，10度。上到山好高喎，因為。係喎。10度。哦，咁啊，10度啦，咁就。因為我呢度好多有啲芒草睇下我哋。我數碼前嗰啲老內保園。對面山。啊！呢度有啊，但係今日陰天喎，冇光喎。個人會斜落去，但係好驚。已經好高啦，行到。你個樣似乜飯啫嘛？咁咧，而家咧呢個水牌就話咧，仲有1個鐘頭零3個字，2公里半就上到鳳凰山。由開始到而家都5個鐘頭。我係仲有，好繼續 go。而家咧就仲有咁大段路要上去，成個山頭咁大。沿住路一路睇到啲芒草都值得嘅。嗯。上到嗰個頂係咪啊？係啊。走得啦！行咗大半個鐘行到嚟呢度，見到紮芒草，呢度算多。見到前面嗰個山，有啲想翻轉頭嘅感覺。咁啊嚟到呢度咧，就發現到有個咩芒草處處真係啦，應該就有冇晒嗰啲路咧，非常之平，俾人踩到360度都有啊，包圍住你嘅。啊，就係咁啦。可以瞓喺草地度，好似啲 music video 啲人好悠閒咁瞓喺個草度。即係啲人問話咩叫搞笑嘢咧？呢啲咪就係。呢係你啲全景都靚喎。其實會唔會上到頂用咧？即係嗰個咩早買早享受，遲買慳幾嚿。其實我哋係咪行到上前面呢個頂就散水咧？我而家仲諗緊嘅。終點在望啊！如果係咁嘅話，哇！嗰個叫做終點唔係啩？呢啲好小兒科嘅啫喎。好易啫。咁而家終於向呢個山進發啦！而家開始行呢啲石級樓梯啦。咁而家咧，終於開始行到山頂咯喎，係咪啊？未到山頂。唔係開始由呢個石級行上去咯喎。係啊。係啊，我見到呢個頂咁高咧，就而家行低嘅感覺上。哇！有啊，冇錯。努力。咁而家上呢啲咁樣嘅名樓梯咧，就要上去嗰個頂度啦。咁但係都仲有好遠。啲香港市民就不停咁同我講話啲相好靚啊，咁我都
係唔